香港人便利店嘅飯團嘅味道同便利店少去喎，通常都壞嘅喎。你高檔啲啊嘛，肉鬆咯，冇喎 cheap 得滯啊！明太子沙律有冇啊？有明太子第二位，係啊，懶係有少少少辣咁樣咯。辣味明太子。早餐同埋宵夜都中意。三文魚有冇？三文魚一定有啦，第一啊又係所有日本嘢一有，就係三文魚咯，跟住佢個 friend 都喺度嘅，吞拿魚咯。吞拿魚喺度啊，吞拿魚第三啊，但係佢熟嗰啲吞拿魚嚟㗎嘛。沙律嚟嘅。係咯係咯，吞拿魚沙律呢個學生至愛飽肚咯。蛋沙律有冇？蛋沙律冇喎，有冇三文魚子喺裡面啊？邊度夠個膽啊？剩翻4同5啫你，大唔大路啊？講完出嚟你會係便利店我唔會買呢啲。鰻魚係啊，鰻魚你諗啦，唔會咯。腥到癲啊！第四剩翻一個，你唔會食嘅呢個，因為佢太 plain 嘅其實。昆布咯，哇！呢啲好日本 feel 喎。啲 OL 懶係紫菜包飯再包紫菜喎，昆布係咪濕㗎？咁咪真係都係紫菜咯，即係包雞紙包，雞包紙包雞。嘅。Good，thank you。